時來運轉200係嘛？OK OK，你轉過來嗰啲咧就轉咗圍陣啦，轉咗圍陣。係轉咗圍陣嘅。寫係冇用嘅。係啊，轉咗圍陣啊，兄弟們啊！要轉過來睇下你有冇轉咗過嚟嚟啊？有冇啊？嚇？冇。唔係畫大邊你啊？係啊，你認真轉呢就係要轉啊，唔轉嘅都唔需要出聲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呢就費事搞亂我哋啊！等下你話轉，你話轉，其實都冇畫呢啲大餅，因為今日呢係真真正正係做事，講笑還講笑啊，娛樂還娛樂，依家係認真還認真啊！到位。係啊。邊個到位？第三個餅借錢不回覆嗎？係冇錯冇錯，借錢不回覆就係我㗎啦所以加微信問唔好問借錢就 OK 啦，我唔會回覆㗎借錢。因為呢我哋做主播呢太多人加，有啲借50、借200、借300、借1000有，借2000有嚇。我如果基本日如果覆呢啲信息我都唔使做嘢啦，真係啊！所以一問到借錢呢我就係唔覆唔理嘅嚇。睇住有個借錢2個字我都唔係覺㗎嚇。嗱直播間呢就要冇相信嗰啲啊，依家呢有啲好多嗰啲騙子話加咗你，見你捐助咗加你以邊個名義係嘛？冇加大少，你關注我，我關注你，我參。嗱兄弟們做字幫我哋點讚啊！千祈唔好相信啊！千祈唔好相信啊！加咗又話要轉錢啊！我哋係真係，所以呢我哋一定要切切實實1對1，係面對真係確實了解到個係咁個情況，我哋先至去出發㗎，唔係我都唔會㗎。屌你死啦！我哋你喺縣城嗰度仲有一棟樓喎，仆街啦！你呢家窮少少話問你個咁啊你呢個我點去資助啊？我資助我自己好過啦咁。係咪先？你估我哋又好易啊？又要公屋，又要養細路仔，又要養老母，又要養外母，係咪先？咁你仲有一個話先望 OK， 多謝啊！要問實真假係啊，呢個係好重要㗎啦。我最俾大家截個圖好嘛？最俾大家截個圖，因為呢我播到4點半就 OK 啦，播到4點半啦，播到4點半 OK 啦。嚟兄弟們啊！能夠幫我點讚嘅點讚啊！分享下條片，歡迎我哋嘅金雙雙。再次幫我點讚啊！我要確實好了解佢情況，真係有咁個需要嘅情況下呢，我哋去資助呢，真係好樂意啊！如果想資助嘅大家攞起你嘅手機，準備截圖好嘛？3、2、1。3、2、1。兄弟姊妹們啊，再次幫我哋點讚啊！點讚，分享下直播間啊！射我哋有冇鬧我？冇鬧我真係啊！唔係啊！呢個兩姊妹啦，相依為命嘅，份杯茶我攞。有冇車有冇數嘅？我睇。歡迎。我都抽兩支咩？嚇？我都抽兩支大啦去到。抽兩支飯錄音嚇。食啦，有冇負債啊？我都大家咧。有啲驚號喎！嚟，再次幫我點讚啊！嚟分享下直播間啊！傳銷整支香來味，香來味啊！係啊，佢屋企只有佢兩姊妹嘅，話你話難唔難啊？相依為命。買呢啲香咧到時我哋俾嗰啲一個佢，有個弟弟，係啊，弟弟呢個細嗰個係弟弟，細嗰個係弟弟，大嗰啲係姐姐，
姐姐讀六年級，姐姐讀六年級。傳少喺邊度啊？我依家喺惠集司度。我真聽兩次都多謝啊！係啊。佢大哥大姐。嗱喂，你喺度講得啦，多謝直播間所有啲大哥大姐嚇。你啊，多謝各位大哥大姐。係啊。支持我哋會努力。